早晨。唔該。你做咩望住我啊？冇嘢，都係我唔好啊。做咩啊？做咩？尋晚我講大話呃你咯。尋晚嗰件事？乜你唔嬲我咩？做咩要嬲啊？做咩要嬲？我承認我當時真係好嬲㗎。其實你都應該知道，我真係全心全意愛你㗎。冇嘢啦，算數啦。你對我點我梗知啦，我都淨係中意李香你一個㗎咋。呃人嘅，我知你只係一半中意我嘅啫，係咪啊？邊度知咁少啊，李香？好啊，既然係咁，你夠唔夠膽而家大大聲咁同我話你愛我？喺呢度講啊！嗱，我都話你呃我㗎啦。我邊有呃你喎？邊有人當街當巷咁樣講㗎？我會㗎，我夠膽講㗎。好啊，我講啊，我冇咁啦。喂，我愛你啊，元志。喂，我愛你啊，元志。我愛你，元志。啊，元志，你真係幸福㗎。喂，唔好走啊，使乜怕醜啊？